今日我會帶大家去行山界嘅天花板——西貢土瓜坪。重點係全程幾乎全部都係平路，唔使行樓梯行到成身汗，連妝都唔會用就可以影到靚相。想知點去？跟住我嚟啦！第一站，我哋先入西貢市中心。交通超級簡單，喺西貢市中心巴士總站搭49號巴士，大約半個鐘左右，聽到廣播叫北潭坳，撳鐘落車就得。落車之後，大家先唔好急住行入去，沿住巴士站直行，只要行短短5分鐘，右手邊就會有一個超級無敵靚嘅觀景台。跟住我哋返巴士站，過對面馬路，見到麥理浩徑個牌，呢度就係今日正式去土瓜坪嘅起點。一入到嚟，兩邊全部都係樹，怕曬嘅朋友都唔怕曬黑㗎。沿路全部都係好平坦嘅石屎路同埋少少嘅泥路。慢慢行，大約30-40分鐘，好快就會聞到一陣陣海水味㗎啦。去到呢個分叉位，唔好行上去啊！上面係去北潭坳營地，我哋就直去。沿途見到靚景，大家都可以打下卡。同大家介紹下一個樂隊叫 Pentatonix A Cappella 嘅清唱樂隊。去到呢個分叉位，我哋揀去黃石碼頭土瓜坪方向。歡迎嚟到土瓜坪，呢度原本係一條封閉咗嘅村落，因為好少人識入嚟，所以生態保留得超級完整。大家過嚟睇下，水質真係清到見底。嚟到土瓜坪最重要嘅打卡位，碼頭一直伸延出去，配合對面嘅連綿山脈，真係好似一幅畫咁。影完靚相，我哋就繼續起行出發終點黃石碼頭。呢段路一樣非常之易行，沿住黃石郊遊徑行。沿途仲可以望到靚海景，靚
嘅地方，記得自己垃圾自己帶走。大家一定要好好愛護，唔好破壞大自然啦。出到黃石碼頭買罐凍可樂獎勵下自己。今日呢個零難度係旅行就完美結束啦。全程加埋影相都係2個鐘，行完仲可以出返西貢食個海鮮大餐添。你哋中獎，我幫大家發掘邊個香港懶人行山秘境，或者有邊條路線你想行但又怕辛苦，即刻喺下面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頻道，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分享俾你個個成日話想行山但又懶唔想行嘅，逼佢下星期同你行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